我哋每年嘅傳統咧就係喺12月24號咧，我哋都會去到會展嘅地方。但係同樣我哋有個傳統咧，係每一次嘅12月24號之前咧，我哋7個星期三晚嘅祈禱會，我哋都係特別為着12月24號晚嘅聚會嚟到去禱告。咁過去幾年我哋年年都係有一個咁嘅安排。咁啊，我哋過去有4個星期三已經係完成咗。仲有3個星期三嘅祈禱會，我哋仍然係預備我哋嘅心係踏進去12月24號。咁當然，我哋今年嘅7次嘅祈禱會嘅安排呢，我哋特別係好想即係回望翻即係過去10多年，上帝俾我哋教會係好多好多係數之不盡嘅恩典。有啲嘢我哋已經唔忘記咗嘅，但係上帝讓我哋今次再安排翻我哋過去上帝嘅恩典嘅祈禱會嘅裏邊，我哋睇翻，哇！原來神係咁精彩嘅。我哋係第一次嘅祈禱會，我哋睇翻上帝要我哋買呢個地方，買呢個嘅新都戲院呢個地方。以前呢度係戲院嚟嘅，咁啊，但係上帝俾我哋嘅教會只係得100幾人。我哋當時得100幾人嘅教會，但係上帝俾我哋睇到一個好清楚嘅異象，就要我哋去買呢個地方嘅作為我哋永久性嘅堂點。當時上帝要我哋祈禱，佢話我哋要禁食祈禱。上帝呼召咗21位嘅弟兄姊妹，我哋輪流禁食咗343日，我哋冇停嘅，每一餐都有人禁食。因着上帝嘅呼召，上帝嘅帶領，我哋信服啫，就安排咗21位弟兄姊妹就一齊去祈禱。結果神俾我哋100幾人嘅教會就買咗呢個地方，呢個地方嘅價值係當時嚟講係4250萬。所以弟兄姊妹，神俾我哋有信心。然後入咗嚟之後，上帝要我哋去搞年宵，我哋從來都未搞過年宵嘅。但神話你哋去搞年宵啊，咁啊，於是我哋班同工又去咗搞年宵。每一次嘅年宵，由我哋好唔識，我哋好傻嘅，就去投個標。我哋第一年就賣揮春，呢個世界點會喺年宵賣揮春呢？啲人已經買晒㗎嘛，即係佢結果我哋去到最尾嗰日，你擺低5蚊任攞噶咁樣，都冇人攞，所以剩翻好多貨，賣到而家仲賣緊。我哋都唔識，不過上帝俾我哋每一次都有幾百人信耶穌，喺呢個嘅維園裏邊幾百人信耶穌。去到上帝又叫我哋去搞愛宴，我哋都唔知咩叫愛宴，請食飯啦，請食飯。因為當時香港人好窮，嗰時經濟好低迷，一個飯盒19蚊都要去搶一個19蚊飯盒。我哋覺得不如我哋請食飯啦。於是我哋搞愛宴，去街頭拉人入嚟食飯，即係我哋都唔知點樣請法，就拉啲街坊嚟食飯。但係第一次嘅愛宴，有一位女士，佢準備自殺，但係佢忽然間記得佢個仔同佢講過，佢話試下返教會啦咁。嗰時係中秋節，佢就喺北角一路行，佢希望搵到一間教會開門，結果冇教會開門。佢諗住行到去灣仔，如果都冇教會開門咧，佢就會死噶。結果嚟到銅鑼灣，就見到我哋一啲班紅衫仔，你知住紅衫嗰啲嘅紅衫仔，就拉佢入嚟教會食飯。咁啊，就因為嗰餐飯，佢信咗耶穌。一餐飯見到佢信耶穌，唔單止我哋俾佢一餐飯，但自此由2003年到而家，我哋每次搞愛宴，佢都係奉獻一啲嘅食物俾我哋，因為佢係東華東院後邊係做廚師嘅，所以每次我哋搞愛宴，佢都俾啲食物我哋，所以我哋一餐飯就換嚟10幾年嘅，哇！感謝主，將掌聲歸俾耶穌。跟住我哋去到2003年，我哋去新醫館，我哋從來冇諗過去新醫館，但係上帝叫我哋去新醫館。2003年係 SARS 嘅年份，當時好多人驚，好多人都話不如唔好去啦。新醫館係冇窗嘅，封密嘅，但我哋決定去。當時我哋都唔知邊個會去，我諗住最多我自己去，一個人一定唔會死啊嘛，冇人喺旁邊啊，點會死啊？係咪？但係結果全部滿晒咗，
更加感恩嘅，有成200幾300個弟兄姊妹喺嗰一日嘅聚會裏邊奉獻咗自己一生嚟到侍奉神。當時我哋就因為呢一個嘅數字，帶俾我哋開始咗而家嘅同福聖經學院。我哋希望能夠造就更多嘅人出嚟去侍奉。我哋上個星期三，我哋有7位嘅同工企咗喺度。呢7位同工就係昔日2003年喺新醫館嗰個聚會奉獻自己，結果有7個已經喺我哋同福嚟到侍奉嘅弟兄姊妹。但神俾我哋好多好多嘅感恩。同樣嚟緊星期三，我哋會講外展。過去都係叫人翻嚟教會，翻嚟食飯啦，翻嚟聚會啦。但係我哋從來冇試過外展。但係上帝俾我哋開始去外展，去到屯門，去到柴灣。我哋有一年嘅聖誕節，我哋包咗全香港所有嘅巴士喺柴灣車人去會展玩嘉年華會。我哋仲分2批，每批1000幾人，我哋招呼咗3000幾人，3000幾個由屯門、由柴灣，我哋包晒所有巴士去晒會展玩咗一個下晝。但弟兄姊妹，我哋回望翻過去10幾年，我用一個字嚟哋描述同福堂嘅同工同埋弟兄姊妹，一個字：癲。你同大家講佢癲啊，真係癲啊！我哋乜都唔識。但係我哋信服，上帝要我哋做就做。未來上帝會帶我哋做啲咩嘢我唔知，但我哋只係識去為主去癲，為主要我哋要做就做。所以當我哋再一次起立，用一首詩歌嘅副歌，呢首詩歌我哋好熟嘅，愛我願意。一首詩歌係因為上帝嘅愛，我哋願意去接受，因着我哋嘅接受上帝嘅愛，副歌就話我願意降服，我願意降服。喺神嘅愛嘅懷抱裏邊，我哋願意降服，因為你係我嘅主。正因為神係我哋嘅主，過去10多年我哋只係降服，我哋降服喺神嘅心意裏邊。將來神要我哋做乜嘢，我哋真係唔知。但係降服，我哋曾經講過，降服嘅普通話同享福嘅普通話嘅音係完全一樣，不過只係一個2聲，一個3聲。當我哋享福，我們就享福；我哋能夠降服，我哋就享福。所以同隔籬講，你只要願意降服，你就享福嘅。你同隔籬講，你願意降服就享福。降服喺神嘅心意裏邊，你就享福。但我們享福就享福，哇，幾開心啊！享福就享福，其實幾開心啊！所以當我哋再用呢首詩歌嘅副歌敬拜主嘅時候，求主俾我哋去為主去癲，為主去癲狂，為主嘅心意，我哋只係願意行。就算我哋唔識行，我哋都係願意行。就算我哋去到任何嘅角落，去到一啲嘅國家，我哋諗都未諗過嘅，但係如果主要我哋去傳福音，我哋就樂意差派人去到當中，嚟到將福音帶到去地極，因為呢個係大使命，福音要傳遍地極，然後才來到。所以我哋今年嘅聖誕節嘅主題就係 He is coming。我哋好深信我哋嘅神嘅再嚟可能係好快。就求主繼續俾我哋降服喺神嘅心意裏邊。約拿書今日去到最尾一篇嘅講章，亦都係去到第4章最後嘅一個嘅總結嘅時候。約拿書呢卷書其實好簡單，表面上睇呢個約拿作為上帝嘅僕人，上帝呼召佢成為一個先知，但係佢作為一個先知，佢同其他嘅先知係好唔同嘅，因為呢個先知俾我哋嘅觀感，佢絕不順服嘅一個先知。上帝要佢去尼尼微，結果佢去咗他施，佢好想去他施，但係上帝讓佢嘅不順服嘅當中，我哋睇到呢個先知同樣有佢嘅順服，因為真正嘅不順服，佢唔會喐嘅，佢唔去就唔去嘅，但係佢卻起嚟，佢去到約帕上船，佢嘅目的地就去到他施，但係上帝嘅心意係唔能夠唔成就嘅，上帝嘅心意一定會成就。於是上帝就安排咗大風大浪喺海上邊。我當時喺船上邊所有嘅人個個都去求告佢哋自己所信嘅神，但係上帝佢哋嘅神冇一個神可以平靜風浪。當時佢哋諗起船上邊仲有一個人係未祈禱嘅，
就係呢個約拿。於是佢哋走去揾呢個約拿，去到船艙底見到呢個約拿喺度瞓覺，於是就吵醒佢。佢話：喂，不如你求告你個神。但約拿好勇敢，佢根本冇祈禱，諗都唔諗。佢話：你掟嗰個海啦咁，你掟嗰個海就搞掂㗎。幾勇敢啊！哇！呢個約拿唔怕死嘅，知唔知啊？絕不怕死。所以我哋覺得哇，約拿真係好勇敢喎！如果有一日我哋坐船，我哋坐遊輪，忽然間大風大浪，你同嗰啲船員講去掟嗰個海啦，咁咪冇事嘅。你會唔會講啊？你梗係唔會咁講啦，係咪？揾自己笨咩？係咪？但係佢話掟嗰個海啦。結果嗰班船員真係掟嗰個海。原來約拿俾我睇到，佢並不係一個唔怕死嘅人。當佢真係體會到呼吸唔到，喺海裏邊，喺俾啲水浸住佢，俾啲海草纏繞住佢嘅時候，佢開始驚，佢開始祈禱。佢個祈禱嘅神學好正確，佢話神一定會救佢，神一定會拯救佢，從坑裏邊可以提拔佢出嚟，佢個命一定唔會死嘅。就算去到魚肚裏邊，佢復述佢自己嘅禱文，再加多自己一啲嘅禱告，佢仍然深信上帝嘅大能可以將佢從死係拯救出嚟。佢個神學好正確，佢個祈禱好美麗，全部用詩篇。佢對神嘅信心俾我哋睇到好大嘅信心。佢話神一定聽我祈禱。結果神真係聽祈禱，神吩咐條大魚將佢吐出喺一個乾地上邊，就去到尼尼微城。當時佢不得不去傳講上帝嘅說話。上帝透過聖經俾我睇到，佢好似好順服。佢真係去到尼尼微去講上帝要佢講嘅嘢。不過我哋睇到當中，其實佢係並不順服。佢表面好順服，但佢心裏邊其實絕不順服，甚至帶住好多嘅仇恨。因為佢去到當中，原本個城市係需要行3日嘅路程。但佢1日就搞掂咗，1日就交差，而且佢唔係傳福音，佢係傳緊禍音。咩叫禍音咧？佢話再等多40日，你哋死緊啦，死緊啦，睇你死啦，40日 40 days。如果我今日學下佢啊，要拍戲啊，即係40 days，過40 days 40日，傳緊禍音。但係上帝超越呢個約拿，佢令到成個尼尼微城由皇帝去到最下邊一個人，甚至連牲畜都全部離開惡行。我到而家諗緊牲畜點樣離開惡行咧？咁啊，梗係唔好咬人咧，即係咬人以前咬人啊，即係咁啊離開惡行，以後唔咬人啊，即係我唔知。但係去到第3章第10節，我哋睇到當時一個結論。聖經講佢話：於是神察看他們嘅行為，見他們離開惡道。佢見到尼尼微城嘅人全部離開惡道，他就後悔，不把所說嘅災禍降喺尼尼微呢個城市裏邊。但第3章第10節可以話係一個總結。呢個總結，如果約拿書停喺第3章第10節，其實都係完整一卷書，因為上帝係呼召約拿去尼尼微城，結果佢被逼去到尼尼微城。而上帝嘅心意就希望尼尼微城全部歸主。去到第3章第10節，我哋真係睇到尼尼微城真係完全歸向上帝。理應可以點樣啊？收工係咪？咁啊，又少一章聖經，我哋唔使讀埋第4章，幾開心啊！你知我哋讀聖經越讀得越少越好啊嘛，係咪？即係又少一章啊，幾好係咪？即係，但係結果係多一章，多第4章。但第4章俾我睇到，哇，好精彩！如果冇第4章，成個約拿書冇咁精彩。點解咁講咧？如果我哋仔細睇第1章到第3章，如果真係仔細睇，我哋發覺成卷約拿書嘅主角有2位，一位就係耶和華神，一位就係約拿，係咪？嗰啲船員都係嗰啲唔係嗰啲嘅配角嚟嘅。真正嘅主角就係耶和華同埋約拿。但係你發覺由第1章到第3章咧，耶和華神同約拿從來冇面對面對話嘅。而家真係好似而家啲電影嘅，而家啲電影冇乜對白嘅，知唔知啊？冇乜對白嘅，即係全部都係一啲好靚嘅風景，影住個一個主角行嚟行去，咁啊差唔多收檔嘅。即係其實我哋話呢啲新潮拍法，其實聖經已經講咗嘅。第1章到第3章冇人講嘢嘅，大家唔對話嘅。耶和華神，你要去尼尼微，佢唔去就去他施。跟住第2章，
約拿祈禱，上帝好似又冇睬佢祈禱啊。跟住第3章又話你要去，咁啊又去咁啫，即係冇回應。但係第4章終於佢就對話啦，傾偈啦，即係呢兩個主角終於傾偈。咁啊傾偈當中，耶和華神就問咗約拿3個問題，而3個問題咧都係同呢個約拿嘅情緒有關係。呢個情緒就係發怒啊，即係發嬲。而今日我嘅題目就係你發怒是否合理？你各位弟兄姊妹，我哋試過發嬲未？你望下隔籬試過發嬲未？試過未啊？梗係試過噶，係咪？即係點會未試過？嗱，通常我哋發嬲一定覺得自己啱，係咪啫？係即係如果夫妻嗌交，哇嗌交梗係我啱啊，係咪？即係點我太太啱啫？搞錯，你發嬲是否合理咩？我問佢，佢問我，係咪啫？嗱，即係我梗係話自己啱。我哋基督徒發嬲咧，我哋好中意引用耶穌，耶穌都發嬲啊，係咪？耶穌發嬲係咪？耶穌發義怒走去聖殿，哇！冇搞錯，我個聖殿係祈禱嘅，走去買賣，於是邊走晒，哇！於是我哋發嬲，我發義怒係咪？嗱，聖經從來冇話我哋基督徒唔可以發嬲喎。嗱，真係喎。如果將來你發嬲，呢啲同事話：喂，乜基督徒發嬲嘅咩？佢話：聖經話得嘅喎，基督徒發嬲喎，可以發嬲嘅喎。不過不可含怒到咩啊？日落啫，係咪先？不過我哋香港人咧發嬲，通常9點鐘之後夜晚，你見到旺角係咪？多數夜晚係咪？即係好少朝頭早喎，係咪啫？嗱，其實我哋做嘢唔 biblical 嘅喎，我哋好多基督徒做嘢唔係合乎聖經原則嘅喎。應該發嬲朝頭早發嬲，唔好夜晚發嬲。但係香港人多數夜晚9點鐘就發嬲，因為好過癮喎，係即係嗱。不可含怒到日落，所以好多人話：何牧師解錯經，我哋解經唔能夠淨係單從字面嘅，我哋睇翻後邊嗰個歷史啊，各方面啊。不過我唔識聖經，我成日都話我唔識聖經嘅，我哋係用字面。聖經話不可含怒到日落，我就信不可含怒到日落咯，係咪？我做唔做到係其次，係咪？呢同家嚟講，做唔做到係其次啊，啫。嗱，教導同做唔到呢個係唔出奇喎。聖經好多嘢你做唔到啊，係咪？即係咁講係咪？但係我哋要學嗱，弟兄姊妹。上帝問約拿關於佢情緒，佢話你嘅發嬲係咪合理？我今日就用呢3個問題同大家睇翻，究竟上帝點解會問呢個約拿3次，係關乎佢嘅情緒，對我哋今日香港人係好重要。特別香港而家面對呢個社會呢個情景，其實我覺得係好重要。呢3個問題，我係一個後知後覺嘅人。當我去到約拿書，去到結尾講完嘅，我先知道點解上帝要我講約拿書，因為我已經講完啦今日啊，我都到預備呢篇講章，我先明白點解上帝要我喺呢個時間去講約拿書。3個問題，你發嬲是否合理？嗱，第一次上帝問佢話你這樣發怒合乎理麼？嗱，其實第一次上帝問佢呢個問題，其實上帝想帶出一個好重要嘅真理。就係神嘅公義同神嘅慈愛係平衡嘅，係平衡。即係話我哋嘅神佢有慈愛，亦都有公義。我哋讀一讀頭嗰4節，好，準備1、2、3。這時約拿大不悅，且甚發怒，就禱告耶和華說：耶和華啊，我在本國嘅時候，豈不是這樣說麼？我知道你是有恩典、有憐憫嘅神，不輕易發怒，有豐盛嘅慈愛，並且後悔不降所說嘅災，所以我急速逃往他施去。耶和華啊，現在求你取我嘅命吧，因為我死了比活着還好。耶和華說：你這樣發怒合乎理麼？嗱，好簡單啫嘛，呢個聖經係咪？即係咁啊，當約拿聽到全個尼尼微城啲人全部歸向上帝，而上帝唔降災。跟住第4章一開始，佢話呢件事之後，約拿大不悅。嗱，如果今日我同大家講，各位弟兄姊妹，全香港信晒耶穌，你開唔開心啊？嗱，我大不悅啊！我即係信晒耶穌，你唔開心？唔好講香港啊！各位弟兄姊妹，如果你嘅公司所有員工信晒耶穌，你開唔開心啊？你唔開心啊？你哋都唔開心啊？梗係開心啊，因為唔使做啊嘛，從今日信晒耶穌仲使咩做啊？咪即係可以嘆世界係咪？如果全港信晒耶穌，幾開心啊！哇，唔使做。但係約拿點樣啊？全城信晒耶穌，佢唔開心，仲唔開心到一地步，大不悅，好誇張嘅真係啊，好誇張，大不悅，而且開始發嬲。跟住佢下邊嘅祈禱好有趣嘅，
佢嘅祈禱就話：佢話我喺本國嘅時候，我未上船之前，我喺本國嘅時候，我已經開始祈禱啊！我祈禱祈咩咧？佢話我明知你係有憐憫，你有恩典，你不輕易發怒，你係唔會降災俾嗰個國家嘅。佢話我明知啊！哇！佢嘅神學啱唔啱啊？啱晒啊！佢神學啱晒喎！佢知道上帝係咁啊！正因為我認識上帝係咁，所以我唔去尼尼微，我去塔斯。喂，幾過癮呢個人真係！你冇發覺佢好矛盾啊？嚇，就好矛盾。咁第二，即係我哋睇到佢話攞我條命啊！攞我條命啊！我死咗仲好，因為佢成日都想死，唔知點解啊！但係耶和華問佢，佢話點解你會發怒？佢話你發怒是否合乎理？弟兄姊妹，我覺得呢一點，我開始諗香港呢半年。嗱，我好少喺講台裏邊講咁多關於佔中嘅問題。我今日終於要講一講。嗱，過去幾個月，我哋見到因為佔中嘅問題，帶嚟好多社會嘅撕裂。我哋唔會俾忌諱去講。於是我就開始諗，佔中原意係因為爭取真普選，係咪？原意，戴耀廷教授原意寫篇文章出嚟，佢好想呢篇文章帶嚟一個嘅張力，希望能夠同政府同中國去對話，會唔會有個真普選喺香港出現？加埋曾經答應過嘅2017年，所以係一個政治問題。咁啊，政治問題帶嚟政黨嘅割裂，我覺得完全合理嘅，因為唔同嘅政黨有唔同嘅自己嘅背景啊嘛，係咪？即係等於台灣剛剛選舉咗，我哋國民唔係我哋國民黨，係國民黨嚇，我哋唔係係國民黨大敗，係咪？大敗。咁啊，我唔知大家開心定唔開心。我因為我台灣住過4年，我有好深嘅感情台灣。咁啊，即係無論藍無論綠，無論係唔藍唔綠，冇問題㗎。即係你有自己嘅政黨，咁啊選咗邊個贏咗，冇辦法。你話政黨嘅割裂，我絕對接受。第二，家庭有時有啲割裂，我都勉強接受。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有啲人家庭裏邊丈夫可能係黃嘅，太太係藍嘅，個仔女有唔藍唔黃嘅，即係可能彩色嘅。即係我哋好多嘅唔同嘅聲音，好多唔同顏色。我哋有政治立場，我哋每個人都有政治立場，啱唔啱？冇問題㗎。即係可能我同師母未必完全一樣嘅喎，你唔知嘅喎，係咪？我哋可能我係黃嘅喎，佢係藍都唔出奇嘅。可能佢係藍，我係黃都唔定嘅喎。我係台灣，可能我係綠都唔定嘅喎，你唔知㗎，係咪？我又唔會講嘅，係咪？即係嗱，所以有家庭嘅割裂，我都覺得勉強，我都接受。但我一直諗唔通，點解教會割裂？因為呢個政治議題唔係真理嘅議題，我就開始唔明。我話點解會咁啊？點解啲教會個牧者會咁大膽出嚟，或者咁清楚？你唔佔中就唔公義。呢句説話開始，我開始反省，點解我唔佔中就唔公義咧？哦，原來佢哋睇緊將呢個議題變成一個神學問題。呢個神學問題係點解咧？就因為政府唔公義，大家明唔明先？政府唔公義，CY 説謊，明明答應咗2017，其實都唔係 CY 答應嘅，都係前面嗰個人答應嘅，係咪啫？2017你答應咗，你唔做，你唔公義，你説謊。嗱，我哋成日聽，政府冇聽我哋訴求，唔公義，所以我哋用緊公義嘅問題，於是就教會就扮演先知嘅角色。你知舊約先知角色就係針對當時嘅皇帝，喂，你唔啱，你唔公義，好啱嘅，絕對啱，變成化成咗一個神學問題。嗱，弟兄姊妹，如果我哋化成一個神學問題，就要翻返去一個神學問題嘅解決。如果今日我哋要強調神嘅公義喺香港，要顯明神嘅公義，但我哋有冇諗下，我哋嘅神除咗公義之外，仲有神嘅咩啊？慈愛嘅喎。即係換言之，有啲人強調神嘅公義就強調公義；有啲人強調神嘅愛就強調神嘅愛。但係我哋諗下，我哋神嘅愛同埋公義係冇辦法分割嘅。聖經話罪嘅工價乃係死，啱唔啱啊？聖經話即係世人都犯咗罪，又啱嘅。但係我哋嘅神一定要公義，佢話罪嘅工價乃係死，所以罪一定係帶嚟懲罰。不過神話
我有愛。於是神就差派佢嘅獨生兒子嚟到呢個世界上，係背負晒我哋所有人嘅罪，佢自己釘喺十字架，佢用佢嘅死嚟到係將成個救恩嚟到係講咗出嚟。所以個救贖觀好清楚嘅，就係神嘅愛。嗱，弟兄姊妹，約拿點解佢會去他施？我哋有冇諗過點解去他施？佢個神學啱晒嘅，係咪啊？佢神學啱晒嘅，但係點解去他施？就因為大部分嘅先知，特別約拿，佢係被神嘅公義霸晒佢嘅內心。但係點解我咁講咧？聖經有講喎，第1章第2節講咗句說話。當耶和華神吩咐約拿去尼尼微城嘅時候，佢講咗句說話。佢話：你起嚟往尼尼微大城去，向其中嘅居民呼喊，因為他們嘅乜嘢啊？惡達到我面前。佢話尼尼微城嘅人有惡啊，所以先知就話：喂，佢惡喎。嗱，先知好公義噶嘛，所以先知嘅公義佢就係惡有咩報啊？惡報啊，佢抵死噶，尼尼微城抵死噶喎，砌我哋以色列百姓係咪啊？成日打我哋，成日蝦我哋，抵死。所以喺佢嘅觀點，佢知道神有個觀念有愛，但係佢覺得佢嘅公義，神嘅公義霸佔晒呢個嘅約拿嘅生命。佢話惡有惡報，所以我去他施，即係我他施，因為我要睇到惡有惡報臨到去尼尼微城上邊。但係上帝就問佢啊，佢話你咁樣法都啱唔啱？你淨係單用神嘅公義去法都啱唔啱？約拿冇答，約拿只係求死，佢成日求死嘅，你掟我落海又死係咪？即係而家又求死。於是上帝又第二次問佢，第一次問佢問題，呢個約拿冇答，但係第二次上帝又問佢，佢話你因呢一棵蓖麻樹發怒，合乎你麼？嗱，弟兄姊妹，我哋再讀一讀第5節到第9節，好過癮嘅。你同隔籬講，哇，好過癮！約拿書真係好過癮。你讀一讀啊嘛，準備1、2、3。就是約拿出城，坐在城嘅東邊，在那裏為自己搭了一座棚，坐在棚的蔭下，要看看那城究竟如何。耶和華神安排一棵蓖麻，使其發生高過約拿，影兒遮蓋他的頭，救他脫離苦楚。約拿因這棵蓖麻大大喜樂。次日黎明，神卻安排一條蟲子咬這蓖麻，以致枯槁。下一章，日頭出來嘅時候，神安排炎熱嘅東風，日頭暴曬約拿嘅頭，使他發昏。我死了比活着還好。神對約拿說：你因這棵蓖麻發怒合乎你麼？他說：我發怒至死都合乎你。哇，真係幾過癮啊！嗬，真係好容易明啫，大家都唔使我解係咪？即係，但係你諗下，有幾個問題？點解約拿會走去城外搭個棚坐喺度啊？有冇諗過？嗱，我哋記得呢個棚啊，好重要啊！呢個棚，記得呢個棚啊！你同隔籬講，記得呢個棚。嗱，佢打個棚，個棚嘅目的係咩啊？聖經話遮陰係咪？遮陰。佢坐喺度，佢望住個城。點解要望住個城？嗱，呢個仍然係佢個神學嚟嘅。佢個神學頭先我講過，佢係被神嘅公義霸晒佢，霸晒佢。所以佢坐喺度，佢起碼坐40日，起碼點解咁講咧？因為佢自己傳和音啊嘛。40日之後，神要降災難喺呢個城裏邊啊嘛。但係縱然神話我唔會嘅，但係佢唔信，佢話：唉，神係一定會嘅。40日之後，於是佢諗住整個帳幕。嗱，今日講帳幕，先嚟講棚啊，即係整個棚就坐喺度睇咗40日。我要睇神嘅公義臨到呢個城市40 days 40日，佢真係咁樣啊！嗱，一個棚佢自己起嘅遮陰，但係跟住神又好幽默，佢就喺佢旁邊種咗棵蓖麻樹。哇，好快！神說有就有係咪？誒，蓖麻長嘅話，有棵樹，呢棵樹能夠高過佢喎，係咪？高過佢。你見過一棵樹一個種子，我哋出一棵樹高過佢，可以咩啊？有遮陰喎，即係加咗空調，即係加個棚加咗空調，係咪即係？
遮陰。哇，原來遮陰好重要喎！我前日同一班同工去咗大帽山，原來大帽山唔係叫大帽山，叫大帽山。原來我喺香港住咗咁多年，我未去過大帽山。我第一次去，咁啊結果去有間茶樓飲早茶，我從來未去過，第一次去。咁啊，哇！去到大帽山上邊，我哋拍一啲嘢，哇！好曬，個朝頭早好曬。咁啊有個同工同我講：喂，牧師，呢度有個大石啊，你不如避下陰先啦。哇！喺個大石遮陰，好舒服，披麻遮陰，好舒服。但係第二日黎明，天蒙光，上帝安排一條蟲，將棵樹咬死，枯乾。然後上帝又安排太陽，哇！好熱嘅太陽曬住呢個約拿。於是約拿又開始咩啊？求死嘅係咪？佢話死仲好過活啊！你試過曬到咁樣未啊？但係唔好忘記喎，佢仲有一座咩啊？棚喎，你記唔記得？佢仲有棚嘅喎，個棚冇話唔喺度喎，係咪啊？棵樹唔喺度，因為棵樹俾條蟲咬咗死咗啫嘛，係咪？仲有棚㗎，點解佢咁蠢？唔走去棚裏邊喺太陽暴曬啊？嗱，佢自己蠢啫㗎，係咪？唔關上帝事。但係佢話抵死。我寧願死。弟兄姊妹，好明顯，有時我哋嘅信仰同我哋嘅生命係割裂嘅。我哋嘗試用一隻手指指下我哋嘅腦個位置，有一隻手指指下個心位置，個距離唔係好遠啫嘛，係咪？但係其實我哋嘅腦同我哋嘅生命同我哋嘅心係可以好遠。約拿知道晒上帝，識晒上帝，認識晒上帝，但係佢嘅心被公義霸晒，所以佢話我寧願死。嗱，公義嘅人咧係好容易死嘅，真係，因為佢睇乜嘢乜都唔過，睇唔順眼。佢可能啲公義人見到佢何牧師，何牧師咁樣講道嘅，真係你唔死我死，佢真係咁樣，佢真係咁樣啊！你未死冇死啊！佢未冇死冇我死咯。佢話我死仲比活好。跟住耶和華又問佢：喂，一棵披麻樹嘅死而發嬲，你係咪阿偉啊？哇！跟住佢好直接啊！哇，好勇敢回應上帝。我發怒以至於死都合乎你嘅。哇！真係佢話終於頂唔上上帝嘅，真係咪？終於發嬲係咪？佢話我死發嬲到死都合乎你。弟兄姊妹，好得意嘅。我哋人去到極點啊！我哋嘅情緒去到極點啊！有時做啲嘢真係唔係好明。我話前幾日喺旺角嗰個電視睇到有個警司，哇，無端端揮個柄板打人，咁啊真係哇，搞錯真係，即係佢真係黐線嘅啫，行過俾佢打咁真係。咁你又見到後生仔行過馬路掟啲散紙落地下，又真係執散紙，咁啊唔係好明。跟住又旺角行到去尖沙咀，由尖沙咀行翻去半夜12點。我哋買嘢，關晒門買咩嘢啫？係咪啫？嚇！攞住珍寶船，跟住捉住個篋，我買嘢。買咩嘢？唔明，我唔明，我唔係話佢唔好啊，我好愛佢哋嘅。嚇！因為呢啲係我哋未來棟樑嚟嘅，你唔可以害佢。但我唔明啊！我又唔明警司點解無端打人，我又唔明，因為我唔喺在場，我睇唔到，我睇唔到點解佢會捉個記者，我睇唔到，我完全唔知。今日你同我所知嘅。係傳媒俾佢睇過咁多嘅嘢，我哋就咁多嘢就去作好多結論，就去發嬲，搞錯，我發嬲，我都發嬲。但係上帝問我哋喎，喂，你咁樣發嬲合唔合乎你？嗱，上帝問翻我哋喎，我哋咁樣發嬲是否合乎啊上帝？梗係合理啦，佢條狼車大炮嘛。弟兄姊妹，點問佢啊？梗係佢啦！佢打人喎，警察打人喎。所以前晚我見到個警察，有個人原本好嬲啊，好嬲啊，即係諗住。結果個上司即刻後尾，跟住佢用最溫柔嘅聲音：各位街坊，請你哋離開。哇，幾溫柔啊！我睇到咁多啫，嗱，我睇到咁多。但係我當電視唔影嘅時候，佢點樣講我唔知。今日你同我。只係用緊一個電視畫面，就去令到我哋嘅情緒高低。弟兄姊妹，我唔明啊，
但係上帝反而今日會問我哋，面對今日咁嘅香港，我哋嘅電視機所睇嘅嘢，上帝問翻我發嬲是否合理？我終於明上帝用我講約拿書，因為我哋人好容易被公義去沖失。喺我有限嘅聖經知識裏邊，我真係唔係好識聖經。我有限裏邊，我從來未見過舊約嘅先知去責備皇帝嘅過程當中，要皇帝落台嘅。佢最多係死，皇帝死啫。係，琴日 TWA 佢講完之後，但以理書裏邊個皇帝死咗，佢最多佢係差唔多嘅咁。因為政權係上帝所按立嘅。因為弟兄姊妹，今日我哋基督徒，我哋做緊嘅嘢，我哋要問翻我自己係咪合乎聖經？你話，牧師解錯經啫。而家好多人話我解錯經㗎。而家好多神學家都話我哋解錯經㗎。而家好多神學家嘅解經，我覺得係好多時有一個問題。好多人會 argument from silence， 即係聖經冇講，佢話聖經應該有講嘅。我聖經好多嘢冇講啊！佢啲神學家成日都話聖經好多嘢冇講啊！耶穌三十歲侍奉主33年，佢食咩餸啊？你都唔知啦，係咪啊？係冇講，真係冇講。聖經好多嘢冇講，但係聖經好多嘢冇講，唔代表我哋釋經係要 argument from silence。冇講咪冇講，我接受冇講。點解我哋要 create 啲嘢落去，加啲嘢落去？弟兄姊妹，今日我自己問我自己，我望住電視機，我都會煩惱。但係上帝問我咁樣反得合乎你？跟住仲有趣，第三點，因為我豈能不愛惜呢？佢講呢句說話，耶和華神講呢句說話之先，佢就講啦，佢話這蓖麻不是你栽種，也不是你培養，一夜發生，一夜乾死，你尚且愛惜。但係喺尼尼微大城裏邊，當中有12萬多人係不會分辨左手右手。仲有許多嘅牲畜，我豈能不愛惜？哇，好有趣喎！上帝話：呢棵樹我種嘅，係咪？我培養嘅，啱唔啱啊？我收翻。哇，幾多愛惜喎！其實約拿同呢棵樹相處咗大概8個鐘頭到啫，知唔知啊？8個鐘頭嘅感情，哇，幾深啊 ！Hi friend。棵樹喎，佢幾多愛惜？但係12萬幾嘅尼尼微城嘅人，冇分辨左手右手。佢話我點會唔愛惜啊？如果棵樹你種，你培養，上帝天條蟲你咬爛呢棵樹，你都可以拗下，你都可以鬧下上帝。上帝，喂，棵樹我養嘅喎，我種嘅喎，我同你有感情喎。整死嗰棵樹搞錯，我都情有可原。喂，8個鐘頭啫，係咪？因為佢幾自私，佢為着嗰個空調8個鐘頭空調，即係為自己嘅生命燃燒佢。哇！哇，約拿係咩人？就因為佢太過被神嘅公義霸佔佢自己，佢忽略咗神嘅愛。神愛世人，呢個就係信息啦。神愛尼尼微城嘅人。如果神唔知道尼尼微城成日砌以色列百姓咩？佢知啊，點會唔知啊？冇人唔知噶。但係我哋嘅耶和華神居然聽到尼尼微城嘅訴求喎，幾開心啊！於是拯救尼尼微城。但係今日我哋望住香港呢個地方，我哋愛呢個地方。我琴日先同師母傾偈，我話我成日都傾偈嘅，不過琴日傾偈啫，係。因為我話我哋好愛香港，但係我哋點樣去為香港祈禱？我有冇資格去審判香港？我冇資格。我冇資格審判旺角嗰個局面，我冇資格，因為我唔喺度。我淨係唔敢去旺角。呢幾日夜晚，呢個係我嘅懦弱，我唔敢去。我成日都話阿媽教過人多地方唔好去，呢個係我嘅個性。不過我只能夠
做嘅咩咧？我只能夠做，我主啊，求你俾我知道真正嘅局面係乜嘢。求你俾我知道今日你容讓呢件事發生喺香港，究竟係咩目的？我一定要祈禱去明白呢件事。我仍然深信上帝容讓呢件事擺喺香港，一定有佢嘅心意。不過我只係後知後覺，到而家我都唔知咩意思。有啲教會已經知，感謝主。佢覺得如果神係咁樣，神要私人公義，感謝主。我會尊重佢哋，但我唔知，我仲未知。我只係問上帝，上帝點解係咁？點解係咁？點解今日仍然有人話佢哋要圍堵政總？我唔知點解。但弟兄姊妹，不過我並不灰心，我對香港一啲都唔灰心，我仍然為香港祈禱。點解我唔灰心？因為係我被一個人嘅影響。呢個人就係創辦咗中國內地會嘅戴德生醫生。佢亦都係百幾年前去中國傳福音一個人物。呢個人物我成日都提嘅。佢有兩句精彩嘅說話，我哋好多人都聽過。佢話：假如我有1000磅嘅英金，中國可以全數支取；假如我有1000條性命，絕不留一條不給中國。哇！幾愛中國人啊！就因為呢兩句說話，我加入咗中國內地會做宣教士。因為我話一個西人咁愛中國人，我哋自己中國人都唔愛中國人，我哋自己中國人仲喺度彼此抨擊。但係一個西人咁愛中國人，肯放低自己喺英國唔做醫生，走去中國做一個宣教士，留條辮，呢個好好睇啊！但係佢去咗，就因為呢兩句說話，我加入咗中國內地會，去咗台灣侍奉。但係我哋忽略咗呢兩句說話下邊仲有一句說話。佢講完呢兩句說話之後，佢講咗兩句說話。佢係 Not China but Christ。佢話點解我可以做到前面嗰啲嘢？不是為咗中國，而係為邊個啊？基督啊！佢愛基督多過愛中國，所以戴德生佢唔好灰心啊！你估佢傳福音好多人信耶穌咩？唔一定噶。但係點解可以去到第5代？佢個第5代今日仍然都係中國傳福音，因為佢哋嘅心係 Not China but 咩啊 Christ。所以我唔灰心，我仍然為香港祈禱。縱然我唔明點解發生呢啲事，我仍然為香港祈禱。我唔明就唔明，我唔會扮明。但我尊重嗰啲人話自己明嗰啲人，我尊重佢。但係我唔會灰心，我會繼續為香港祈禱。我會繼續為香港嘅上帝俾我個使命去傳福音，去祈禱。未來日子上帝點帶我哋，我唔知。但過去10幾年，我覺得我哋係癲。我睇翻我哋所做嘅嘢，我哋係癲。我哋喺兩個月度咧，我哋搞咗好多場大型聚會，我哋癲。未來如果主要我哋繼續癲，我哋會癲，因為我仍然深信唯有福音係可以改變人心。唯有福音改變人心之後，嗰個政權、嗰個政黨或者政權先能夠改變。台灣其實我都幾熟台灣嚇，無論藍又好，綠又好，你都唔知我係藍地綠。但係我仍然為台灣祈禱。我仍然為我哋中國祈禱，我仍然為香港祈禱。我唔知道將來會發生咩事，我唔識。不過我嘅祈禱，我仍然希望用神嘅說話，唔好將神嘅公義擺到好盡，亦都唔好將神嘅慈愛擺到好盡。因為神嘅愛裏邊有公義，神嘅公義裏邊亦都有愛。呢個就係十字架。十字架本身係一個公義，係一個刑罰。但上帝差派嘅耶穌基督就喺十字架上邊，
就成就咗救恩，就係個愛。所以你點分啊？你點分上帝嘅公義？點分上帝嘅愛？我分唔到，所以我冇權去譴責任何人，我冇權，因為我不在場。但我可以譴責違背真理嘅人。如果真係睇到聖經真係違背真理，我就會譴責。但我要知咯。所以弟兄姊妹，香港呢個時候，我哋更加要唔好灰心，為香港祈禱，為香港求平安。呢個平安唔係話冇暴動啊，唔係話呢啲咁嘅嘢，為我哋香港真正有主嘅掌管嚟到祈禱。Amen。讓上帝嘅掌管臨到香港，讓我哋一班基督徒唔好因為一個政治議題，夾硬將佢成為咗一個神學議題。而呢個神學議題係一個偏差嘅神學議題，我夠膽咁講，係偏差嘅神學議題，就係約拿嘅偏差，正正約拿嘅偏差。所以約拿死咗佢，你咪死，你唔死就我死，呢個就係約拿。但係約拿需要神嘅愛。我信嘅，最終約拿係改變。我估啫，我都 argument from silence。但係一半一半啦，因為耶穌曾經引用約拿，係咪啊？啲人求神蹟，耶穌居然講翻約拿，所以我覺得約拿之後佢係有悔改嘅，我覺得即係因為耶穌都引用翻佢。呢嘢就耶穌真係心胸大到一個地步，佢唔悔改都引用佢，呢個我唔敢講。不過我仍深信上帝俾我哋今日有呢個位份喺香港，有呢個角色喺香港，一定有佢心意。所以當你犯到嘅時候，你問問自己，我咁樣犯到啱唔啱咧？問多個問，可能對你嘅心情咧就唔會去到好似約拿咁樣。你不如我死咗佢喎，咁啊，即係千祈唔好講呢句説話。我成日話唔好講死字係咪？即係將個死字改咩啊？主啊嘛，係咪啊？即係當然講就死啊！你咪主啊咁幾好係咪？即係開心好多咁嘅人生係咪？即係所以弟兄姊妹再一次起立，讓我哋降服喺神嗰度。我哋從今日開始唔好講死字，講主字。繼續記得唔好講咁多死，我講多啲主，就讓主去掌管我生命，讓主掌管你嘅生命。Not Hong Kong, but Christ。呢度介意講 Not Hong Kong, but Christ。我哋再一次安靜我哋嘅心。或許我哋當中有一啲未信耶穌嘅朋友，我真係嘅，我哋嘅主就係咁大嘅恩典俾我哋，佢將自己嘅兒子耶穌基督嚟到呢個世界上，背負我哋眾人嘅罪，以致佢一個人嘅死，成個救恩就進入呢個世界。如果當中有未信耶穌嘅朋友，如果主今日感動你，好想打開你嘅心，去到耶穌面前認罪悔改，接受耶穌基督入到你嘅生命裏邊，我哋嘅耶穌就願意與你一同坐席，就係724嘅與你同在。如果咁嘅朋友，如果主感動你，一陣間我哋唱副歌嘅時候，我鼓勵你，邀請你勇敢地離開你嘅座位，行出嚟喺我右手邊。我哋好想為你祈禱，而同樣過去幾個月，真係嘅，我哋會有好多嘅情緒嘅起伏，甚至可能呢啲情緒令到我哋嘅睡眠嘅質素都係差咗，唔出奇嘅，唔出奇。如果有咁嘅弟兄姊妹，你好想我哋嘅同工為你祈禱，淨係純粹為你禱告，讓你經歷耶穌基督點樣去平靜風浪，讓你嘅心境嘅風浪得以平靜，你都可以行出嚟喺左手邊。因為時間問題，我淨係唱一次呢個首副歌。如果想信耶穌嘅，可以行出嚟喺我右手邊，想祈禱經歷呢個平靜嘅，就係左手邊。讓我哋低頭，因為時間問題，我哋一定要結束。讓我哋憑住信心嚟到領受三一真神祝福。祝福之後，如果你想信耶穌嘅，仍然可以出嚟；你想祈禱嘅，仍然可以出嚟。讓我哋帶住信心嚟到領受祝福。願我主耶穌基督嘅恩惠、天父上帝嘅慈愛、聖靈嘅感動、交通權能醫治同埋充滿，常與我哋每一位弟兄姊妹同在。特別與今日信耶穌嘅，今日需要被服侍嘅肢體同在，從今時直到永永遠遠。你咩？將掌聲俾耶穌嘛！